你係咪好細個已經知道自己有興趣做？講有興趣係呃人嘅，純粹係環境所逼。但係點解你會做到呢行咧？入呢行咧？包食包住，有得食。嗱已經我哋以前細個係住徙置區噶嘛，徙置區100尺，成10個人喺度住。咁窮㗎嗰陣時你？係啊，我住第一期徙置區。徙置區好窮啊嗰陣時真係。我住第一期嘅香港有史以來第一期石硤尾嘅徙置區，我哋係火燒九龍仔，瞓咗元州街，我記得。你記唔記得火燒嗰陣時，工人抱咗你，我翻嚟揾唔到個女。係啊，你咯，我揾唔到個女。嗰陣時喺邊度啊？石硤尾啦。點解咩事啊？發生咩事？火燭啊嘛。火燒，聽講話係有人放火嘅。燒得好緊要，因為佢嗰陣時又喺嗰度。我嗰陣時喺度住，咁我工人係就係湊仔嘅，好大㗎，我就出咗街，知道啊嘛，知道話火燭啊，並拎埋大家翻去睇下火場咧，我都上唔到屋企噶嘛，又冇燒到屋企嘅，冇燒到屋企，但揾唔到晒啲人啊，燒咗幾日啊！我仲記得咧，去長沙灣球場度，有人揸住個嗰時叫朗口鐘，攞飯啊，攞餸啊。政府去派嗰啲飯餸，因為嗰時啲人只有拎個朗口中攞飯。係啊，佢哋要攞嘢去攞噶嘛。嗰啲梯嗰啲咧，攞晒啲人要走啦嘛。